各位朋友，Patreon朋友你哋好啊，早晨。咁咧就再歡迎59蚊台同19台嘅朋友咧。如果你哋咧係想同我私人聯絡我嘅話咧，歡迎你哋咧就喺 Patreon 台嘅 private message 留言，咁咧就我就會聯絡你哋啦，有啲私人同你分享下嘅。咁今日就講一講咧，經過呢個美國嘅 debt ceiling 解決咗之後咧。咁美國嘅 Treasury 咧，即係美國財政部啊，即係阿耶倫啊，而家咧就一定要將佢哋本身嗰個 account 啊，即係佢哋而家嗰銀行存款咧係大量提高啊，因為佢哋而家咧真係銀行乾塘啊。咁預計咧呢個咁樣嘅情況咧係會延續1-2個月，係佢哋要盡快係要發債券咧嚟到填補呢個咧缺口，因為銀行存款而家低得係好緊要嘅。咁估計咧呢1-2個月咧將會發行最少1兆嘅債務啊。咁就呢一個咁喺短時間一個咁好似一個海嘯式嘅發債咧，將會將市場上嘅資金係大量咁樣吸收嘅，係吸晒佢哋嘅。咁就當然咧就會令到美元就會十分緊絀，同埋個息口亦都即係美國國債息口亦都會上衝嘅。咁而家估計咧呢個上衝有機會咧，美國嗰個借貸成本咧將會由2年前嘅0.1% 咧，未來呢2個月可能升到6% 嘅。咁我哋而家睇一睇咧，嗱呢幅圖就話咧美國借貸成本都已經好高嘅。如果你話咧6個月嘅債務咧，而家係5.386厘，雖然有稍為回落呢兩日，但係咧都仲係咧係維持高企。咁而家咧，如果你大量咁發呢啲 bill 啊，我所謂呢啲咁嘅 bill 咧，將會影響到咧整個呢個債務市場咧出現一個好大嘅震盪，就係啲所有息率會上升。咁你發債咧，美國財政部大多數咧都係發呢啲 bill 係多啲㗎，呢啲 bill 啊即係基本上個禮拜都發㗎啦。咁呢啲 bill 大量發咧，就短期呢隻借貸成本咧就會出現一個好高嘅位，可能去到6%。大家要記得1年前都係得個0.1% 嘅啫，咁啊好大分別喎。好啦，1兆嘅 Treasury bill 將會發債。bill 係咩意思咧？就係1年期以下嘅 bill， 即係1個月、3個月、6個月啊、1年呢啲咧，就會咧係狂發啊！咁當然就會產生一個好大嘅波動喺呢個金融市場度啦。咁咧就最少而家啲分析師估計咧，850個 billion 咧就一定要發出㗎啦。否則嘅話咧，美國財政部好快就亦都係咧，係嗰個現金流係唔夠㗎。咁直至到9月要發850個 B， 而家就係估計去到9月底，咁你而家6月底6月中咁去到9月底，即係呢2個半月要發850個 B， 不如8500億喎。咁就會令到市場咧呢啲買標嘅買家咧，真係講緊佢大把選擇啊！咁當然啦，當你大把選擇嗰時，就要求高啲嘅息㗎啦。咁所以咧，呢個短期嗰個 borrowing cost 咧就會向上衝㗎啦，嗰個利率嚇。咁就呢個咧，我哋其實咧我就一路估計咧，佢呢個債務嘅危機咧最多都係短期違約嘅啫。咁一解決咗之後咧，大家都知一定要一件事就係咧。財政部盡快要解決呢個缺口，所以咧呢個其實已經預料之內嘅，就冇乜特別嘅。但係咧，市場而家係等緊呢啲，而家就等緊呢啲標出嚟嗰陣時咧，究竟市場點樣反應啊？而家就睇反應嘅啫，即係你預就預咗嘅，但係反應係點咧？係咪咁惡劣咧？而家就要等緊嚇。咁其實咧，你話如果你睇美國國債咧，每日咧你話交易量都以幾多兆每日去交㗎。咁咧有啲人就話咧，如果你只不過係850個 billion 咧，就唔會影響好大嘅。咁但係咧，大家亦都要留意到咧，喺2019年有一次試過咧，就係亦都有類似嘅情況出現，就係咧個 yield 咧大幅咁抽升嘅，因為嗰陣時咧嗰個流動量就好低啊。咁咧就後尾咧聯邦儲備局要干預個市場嘅，因為咧嗰陣時咧個 yield 力都抽得好上，2019年
當鮑威爾嗰時加息啊，同埋市場出現波動嗰陣時咧，嗰個債券市場咧亦都流動量減低。咁聯邦儲備局試過2019年要干預市場嘅嚇。咁呢一個咁樣嘅大量咁抌聯邦儲備局從財政部抌呢啲咁嘅債務出市場嘅話咧，一定會製造一個叫 dislocation 嘅，即係供求不平衡啊嚇。咁其實有啲好多 ETF 嗰啲 trader 已經估計到㗎啦。咁其實咧，我覺得暫時嘅市場咧，如果你見啲息率仲係唔急升嘅話咧，就係低估咗市場，低估咗呢個市場嘅反應啊。咁我覺得咧，呢個始終咧都係要即係要還嘅呢筆債，即係你而家啲息口都係，即係頭先睇過啦，都係比較上我覺得咧唔配合到呢個狂發債之後嘅反應。咁當然啦，當你啲債券真係發出嚟嗰時咧，就見真章噶啦，因為太大量啦，太大量，真係太大量。好啦，咁就S&P 500咧，其實咧近呢一年咧都係表現咧十分之好嘅，即係其實咧佢哋咧完全冇派先到任何危機嘅，今年都升咗10幾個%嘅嚇。咁最主要就係呢個勞工市場十分之緊絀，經濟十分之好嘅。咁其他嗰啲 AI 啊啲咁嘅股票亦都咧係支撐住市場嘅。咁亦都咧好多人又話咧聯邦儲備已經去到加息嘅週期嘅末期啦。咁總之就係咧所有嘢都係指向咧，即係喺股票市場咧係一片向好嘅。咁呢個 CBOE Volatility Index 咧就咧亦都係話跌得好緊要嘅，即係咧即係呢個 VIX 啊。亦都係跌得，即係根本咧都唔似係一個有股災出現嘅一個問題。咁我再睇下呢個咧就 US Treasury 嘅 yield 啦，藍色就係3個月嘅 bill 嘅 yield 就5厘幾，呢個就係2年嘅 yield 就得4，而家4厘半啦，但係其實即係講真句咧都係低㗎。你睇下有段時間係接近2年嘅咧，應該係5厘幾㗎。咁就3個月咧已經衝嚟，一路3個月標其實冇向，即係冇乜向下，係呢段時間向跌過啫，由5厘跌到4厘半，但係一路咧其實走勢都係向上。咁2年嘅嘢咧，而家係等待破呢個5厘嘅息率嘅啫。咁就而家其實咧兩個都係咧係好配合咁樣一路向上調嘅，係唯獨2年嗰個呢度咧曾經有一段時間下跌過啊。咁而家咧暫時咧呢啲短年期嘅標咧已經回復咧冷靜啦，就冇5月中至5月尾嗰時咁瘋狂，即係有啲咧1個月嘅標咧去成7厘息，而家已經咧暫咧就緩和咗落去啦。咁而家亦都市場亦都要預計咧聯邦儲備局可能咧就6月又話唔加息喎，話7月先加，但係其實市場應該係有少少啫，唔足夠派先咗咧。呢個高利率係維持好長時間，同埋咧係維持高好耐。仲有人估計咧今年年尾係會減息，而家暫時咧就唔係減75點子，只係減25點子啦。咁佢2年嘅 yield 咧曾經就去到4厘5、4、8㗎，咁就比起咧今年嘅低位咧係已經升咗0.8厘㗎。大家睇睇啦，就係呢度啦。今年低位就係呢度。咁嗰陣時就得3厘6、3厘7到嘅，咁而家已經升到0.8厘㗎啦。咁12個 yield 咧，而家亦都大約3.78到，咁就亦都係抽上去㗎啦。好啦，而家呢個財政部咧，其實咧就係咧，而家要好快，即係講咗佢呢幾個月呢2個月，一定要盡快將佢現金係增加嘅。但係最弊仲有一樣嘢影響到佢哋現金增加少，就係咧。佢哋嗰個 tax season 咧，即係呢個收稅嗰個呢個咁嘅日子咧，係收嘅稅比較上少啊。咁咧就變咗咧就佢哋咧就嗰個現金係不足嘅而家嚇。咁就而家就話佢哋嘅 checking account 咧已經喺5月尾咧，即係佢哋嗰個存款啊，只係得嗰50個 billion 都唔夠，即係話基本上一個禮拜咧就用晒咁滯㗎啦。咁佢哋咧 official 即係官員就話咧，佢哋而家咧 target 緊咧就係咧我哋應該最少咧係盡快
係呢個 Treasury General Account 啊，係要去翻600個 billion 啊。咁由500去600呢度咧，就係講緊550個 billion，即係5500億嘅美元喎，係好大量，好大量喎。咁當然咧，呢啲亦都你要如果要咁樣大量咁樣將你存款增加咧，就係其實需要咧一樣嘢嘅，就係啲6大銀行一定要幫手，就係唔該你哋幫手將你哋啲錢買去呢啲 Treasury Bill 度，即係話嗱，而家阿媽要錢，咁啲錢而家喺邊咧？啊，6大銀行有大把，唔該你哋將你啲現金買多啲呢啲 bill 啦。咁即係話未來呢啲最大嘅銀行咧，將會咧係會被要求你去做 bidding 噶啦。喺 auction 嗰度你要盡量買多啲呢啲咁樣嘅 treasury 呢啲 bill，否則嘅話咧，我哋 treasury 發行呢啲咁嘅債券咧就唔夠人買就弊啦，知唔知啊？咁佢哋咧就係所謂嘅叫 primary dealer 啦。呢啲 primary dealer 就影響整個市場呢個債務市場最大嘅呢啲 auction 最大嘅投資者嚟嘅，就係其實就係6大銀行呢 primary dealer。咁咧就係要幫呢個財政部啊，將佢哋嘅 TGA 就係呢個即係general account 啊，係填翻滿去，最少去翻600個 billion 或者850個 billion。咁咧亦都咧係佢哋仲要額外嘅資金啊，額外嘅資金啊，係需要銀行係要有喎，即係6大銀行而家其實好慘㗎。財政部就要求你哋auction 啊，我哋 auction 時候你要買大量呢啲債券要 bid。第二咧，你哋亦都要有足夠嘅流動資金去應付準備有嘅銀行危機喎。咁即係話所有銀行咧，呢大銀行咧就要咧準備大量嘅現金，準備未來呢2個月咧係做2樣嘢嘅。首先你要收多啲現金翻嚟，唔好做咁多投資，唔好借咁多錢出去啦。即係呢個 lending condition 係繼續變壞咧。第二攞啲錢翻嚟，你又唔好亂咁使啦。第二就要做 bidding啦，就買即係去 bid 我哋啲 auction， 即係啲投標價，就唔好投得咁差添。你唔好搞到好似7厘8厘息，要大量去投標，等我哋咧即係要靚靚仔仔咁出，唔好搞到我哋呢啲咁嘅標咧係6、7厘息咁貴，但係而家估計都係6、7厘息噶啦，可能6厘最低噶啦。第三就係你哋都要有足夠嘅 liquidity， 你哋足夠現金準備對付，無論係你嘅銀行 crisis 又好，或者細銀行 crisis 都好，總之有銀行 crisis 咧，呢啲大銀行都要出手噶啦。即係而家6大銀行而家基本上就孭起晒美國呢個咁樣嘅財政部或者美國金融危機下一波殺到嚟嘅情況，就要佢哋全部孭上身噶啦。好啦，咁只係如果咁樣搞法，只係有一樣嘢結果咧，就係個流通量美元嘅流通量將會降至好低。咁聯邦儲備亦都會配合嘅，就係咧將佢哋 balance sheet 係收緊啊，即係話 balance sheet 咧要收縮，即係負債要減少。咁咧亦都佢哋咧，總之就係資產負債都要減少，即係到期嘅債券佢哋係唔會再買噶啦。咁邊個買咧？到期嘅債券佢哋唔買，就係6大銀行買咯。咁咧我下一圖再俾大家睇一睇，呢個佢就係美國財政部嘅 Treasury 嘅 General Account 啦。最高位2021年嗰時曾經去到成幾多啊？幾多兆啊？接近1.8兆啊！而家得個50個 billion 即係0.05兆啊！咁恐怖。好啦，下一台我哋就再講咯。